Hello，大家好。我發現身邊都好多人問我係咪植咗眼睫毛，我話唔係啊。其實依家咧出咗呢啲好方便嘅一執執嘅眼睫毛咧，佢本身已經係黐咗膠水，咁你只要一擺上眼就搞掂㗎啦。咁我依家咧係化咗妝啦，畫咗眼線，鉗咗眼睫毛，搽咗少少 mascara，令佢有翹起嘅感覺先。咁好多人畫眼線嘅時候咧，都會覺得好似好硬刮刮咁樣。咁我就會搽翻依家呢個深色嘅 eyeshadow 啦。咁你可以日本牌子嗰啲咧，好多都會有個棉花頭咁樣嘅刷仔。咁你就用佢去做翻上面個效果，臨尾咧就兜翻下面。咁望落去咧，嗰個眼線咧就唔會好似實的咁樣。好似有一個霧化咁嘅感覺，咁隻眼咧都會望落去係會放大啲，唔會話好死實嘅。因為有啲人咧可能特別單眼皮嘅人士啦，佢哋畫完個眼線咧特別 liquid 嗰啲，佢就會覺得隻眼咧好似好惡咁樣，或者係淨係拉長咗，但係冇放大到，咁所以就會加翻呢個深色眼線。咁依家咧我開始就會做呢個黐眼睫毛呢個步驟。咁首先咧，就要有一個鉗啦，咁呢啲鉗普通莎莎都有得買㗎啦，係比較長啲嘅，同微鉗嘅 difference 就係，咁你攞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通常咧就鉗喺毛近毛嗰個位置啦，然之後咧就輕輕掹出嚟。咁大家記住啦，再鉗翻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咧嗰個眼睫毛咧係應該係要向上翹起，因為咧佢係個根部嗰度有膠水㗎。我指住嗰個位置，咁所以咧，我哋會係黐喺眼睫毛嘅下面，啱啱下面嘅位。你見我咧撩下嗰個位，一撩咁佢就已經貼咗落去㗎啦。咁之後咧，你就可能輕輕揾手指輕輕撳一撳，其實就算唔撳都 OK 嘅。不過咧，我都會黐完，咁依家咧就會黐第二執啦。咁第二執咧就會啱啱喺正尾個執嘅隔離，你會見到咧又係啦，一掂，跟住我揾個手指輕輕壓一壓佢，跟住撩翻落去，咁佢就已經黐咗。其實我不嬲咧就咁，如果好趕時間咧，我一黐就已經係出到門口噶啦。好啦，第三執就近眼頭，千祈唔好黐得太近你最眼頭嗰個位置。咁依家咧三執已經黐完啦，咁基本上我哋亞洲人嘅眼型咧三執其實已經係好足夠。咁你會見到咧係一個好自然嘅